今日係應該4月12號，星期六。而家時間係下晝1點半。咁又係許嘉文同大家見面嘅時間。咁應該呢條咧，應該係我第一台，即係時事與民生嘅。咁我今日咧就懷住好興奮同埋好高興嘅心情去主持呢個節目。我做真節目咧，我隻愛貓咧，阿 Tiger 就係喺我隔離嘅。咁所以如果咧你哋聽到啲咩貓聲或者佢上嚟騷擾我咧，請多多原諒啊！今日嘅主題咧係有3個嘅。第一就通知McLaw 民事訴訟正式開始啊！咁就嗱，呢個咧大家睇到啦啊！我都唔知點解佢會咁戇居作出一個咁嘅 post 啊！咁第二咧，我要通知邵志峰，我睇下我哋個團賽睇下仲有幾日先啊！我啱先 check 過嚟啊，即係我哋嗰個慈善團賽咧，7月3號嗰個咧咁已經咧就係即係決定咗㗎嘛，你挑戰我接受啊嘛。咁個團賽又應該喺7月3號嘅。咁而家咧即係5、6、7、4、5、6、7、4、5、6、7啊。而家應該咧今日12號咧，就應該係大約20日啦吓，20日。咁5月咧，5月就係take over to see what is the last day of May. Yeah, last day of May. 5月咧就仲有31日，咁你自己加啦吓。係啊，June。6月有30日。OK。咁7月你仲有2日，你加埋啊。我一陣講俾你聽咧，個 waiver 已經做好啦。我費事公開啦，我會咧用你嗰個 channel 咧，唔知咩廟咧，我會 WhatsApp 咁然後遞送俾你嘅。第3咧，呢個真係好笑。我其實完全唔知咧，東張西望會今晚7點半，即係做個節目咧，會即係講巴士100件事嘅。咁呢件事我點知咧？就琴晚咧，我師傅就即係 WhatsApp 好深啊嘛，我師傅徐家傑，喂，你單嘢咧將會喺無線電視廣播喎。咁我當時點解會咁啊？唔係啊，全部都係即係嗰啲YouTuber 嗰啲網上欺凌啫，唔會去到上邊係嘛？咁我又真係即係打開 check， 咁原來無線嗰個東張西望咧，今晚有幾個題目，其中真係講巴士司機嘅，唔係巴士阿伯嘅。咁我就諗，即係我冇水晶球啊，因為咧呢樣嘢咧就使到我成個 iPhone 咧都係啲抹版嗰啲嘢。恭喜晒啦，你又東張西望做主角啦，睇下你點衰啦吓。咁做完之後咧，我哋就會大肆張揚你個名義掃地噶啦，人頭落地咁。我睇到咁多嘢，咁其實 YouTube 咧已經即係 advise 我，喂，你唔中意聽呢啲，我哋 unsubscribe 佢哋咯，冇問題噶，咁唔會傷到你老人家嗰個即係鬥志啊，或者係嗰個即係你嘅思想啊咁。其實呢啲一啲都唔緊要嘅。因為受過軍情六處嘅訓練嘅人，會唔會對呢啲咁嘅嘢會影響個心情咧？我連死做錯決定死啲危險我都度過咗4、5次。咁呢啲喺我嚟講算乜嘢啊？我話 keep on， 但係咧，當我睇到厭嗰個時候咧，我就會讀個 blog 嚟嘅。咁因為我老友阿 Jo 咧，佢係呢行噶嘛，佢話你可以 blog 佢嘅咁樣。我暫時冇。俾我多啲資料，因為咧網上欺凌咧，如果警方接受做咧，呢全部都係 accomplice 啊嘛，即係同流犯啊嘛咁所以我就暫時佢哋講，我就抄低佢
邊個帳號，咁到時佢咪知咯。即係喺許家文嗰個字典裏邊咧，有一句咧就係 There is no free lunch in the world, and you have to pay what you have done。咁啊，趙子峰Matt 你唔識依句，上網咪睇到咯。而家有個翻譯個 Apps 㗎，個翻譯 Apps 咧，啲英文可以即係 translate 落中文嘅。咁你啲打手咪話我應該學英文由頭到尾學到啊嘛，即係學起啊嘛 ，A to Z 啊嘛咁佢哋咁樣會唔會影響我心情？當然唔會啦。我覺得呢啲係一個勉勵嘅。咁你話我連英文 A 至 Z 都唔識，我咪同頭學咯。咁如果唔同頭學，唔講啲，咁我又點會進步咧？我越講多啲英文咧，呢班人就越氣餒啊！因為佢想抹黑我想抹黑我個主要目的就係要我唔出聲啊嘛！哇！一睇見呢個老伯越來越多 video， 仲喺俾人哋live 影喺度，即係你問候人哋老母又話要打又剩，咁俾晒出嚟。我一陣解釋。咁一個77歲嘅老人家係唔准發火㗎。當然啦，普通一個77歲嘅老人家已經冇咗把火啦嘛，但係我仲有啊嘛。我鬧交就係為咗保護一個戴住口罩都俾人哋話噴口水嘅女傭啊嘛，鬧到佢喊啊嘛。你知唔知佢點解成日都要戴住口罩啊？雖然佢都50歲但係佢曾經係香港嗰啲即係菲傭咧，個月都有選美啊！佢係曾經第3噶嘛，亞軍啊嘛，半亞季軍啊嘛，係嘛？咁我冇咗一牙，咁咪成日戴住口罩咯。咁一個戴住口罩嘅人會唔會噴咗啲口水落去個肥哥嗰度咧？係嘛？咁我同佢抹，佢又屌鳩埋我。對面佢又加把口，兩個認為一個老伯唔會咁好火噶嘛，兩個都認為我打把口噶嘛。但係我話俾佢聽，夠膽落嚟打，點解唔喺個巴士？費事影響啦，地方又窄，係嘛？打2個人喎，咁隔離鄰舍唔係隔離左右嗰啲，我又覺得好奇怪，點解個巴士司機唔停車咧？普通嘅情況佢要停車，即係問喂，你兩個唔好繼續咁吵鬧啦，影響其他。嗱，你一係就停，如果唔係咧，請你兩個落車繼續鬧啊。咁啊嘛，點解架車喺彌敦道發生嘅呢件事，再到我哋翻去元朗咧，我真係好奇怪。咁好啦，咁我就通知Matt Low 咧，我個刑事訴訟咧，即係正式開始啦咁首先咧，我就話呢個就算呢個 post 咧，即係全部係你諗出嚟嘅。許 Sir 火爆喊打上報，你有咩證據證明呢個係許 Sir 咧？係揚言1打2兼乜嘢嗰度嗰個即係嗰個 HiFi 唔係現場嗰個有錄咗出嚟嘅。但係你點可以話許 Sir 被灌九巴阿伯咧？你根本上都唔知呢個係許 Sir 個樣似啊嘛！你唔俾我有個孖生兄弟又係咁嘅樣㗎，咁你要證明我點許 Sir 話？你千祈唔好即係睇香港01嘅報導啊！香港01嗰個記者胡小姐話俾我聽咧，佢雖然咧將呢件嘢擺上網，佢從來冇講過係我啊！咁我就睇，就只有翁靜晶咧有個留言，話呢個就係許家文曾經攞過勳章，係廉政廉署首席調查主任。喂，邵志峰，如果你跟呢樣嘢知道係許 Sir 咧，你係拉埋翁靜晶落水噶啦，知唔知啊？我而家向你指證，呢啲咧全部係不實嘅，知唔知啊？知唔知啊？你點證明到呢個阿伯係許 Sir 咧？話俾我聽，解釋，我俾機會你解釋呢啲唔使因為錄音帶已經整晒出嚟咁啊。好啦，其他我就 verbatim 嘅
嚇。verbatim 嘅意思咧，即係我將你講嗰啲嘢咧抄低，但係唯一咧就唔騷到你個鳩樣咧嬉皮笑臉嘅。但係如果當上 court 嘅時候咧，我會喺法庭播出嚟，睇下法官點睇啊。好啦，許 Sir 又係錯嘅，睇完真係嚇咗一跳。咁點解你嚇咗一跳咧？你要解釋。如果唔係呢啲，我覺得係毀謗嘅。我唔知呢壇嘢 Jennifer 點睇咩咯？你講我啊好啦，點解你要講 Jennifer 咧？點解要講 Jennifer 咧？我而家向你質問，你要答 PR 嘅角度。好啦，呢樣又係毀謗嘅，係唔係應該要道歉咧？呢個係 Jennifer 諗噶嘛？你學我咁識 mind reading 啊，識睇佢嘅腦啊？佢當時會咁諗咩？趙子峰no，我成日將你加埋趙子峰 Matt 我話呢句嘢係不符現實，不符事實，你要解釋。咁每日做個嘢就係不停道歉，不停道歉。你講自己啊，抑或講我？但係上文下理咧，你係講緊許 Sir 喎。我要解釋，點解你知道我每日做嘢都係不停道歉，不停道歉咧？我有冇出過片不停道歉，不停道歉咧 ？Matt 好啦，依句仲搞笑。你每日喺個床下底瞓覺㗎 ，Matt 你自己開咗個新台都唔得閒㗎啦。你每日會匿埋我床下底瞓嘅？唔係你點知我一起身梳洗咗個眼就諗啊，要同邊個道歉咧？啊，要同邊個道歉咧？咁就咧，第二日即係嗰日咧，我就不停咁道歉，不停咁道歉，不停咁道歉。咩咯？我話依句咧，與事實不符。你又唔同我住，你又唔喺我床下底，你點知我一起身就不停咁就洗完面就要諗啊！我琴日應該係激嬲邊個要道佢先得咧？嗱，呢個第一部分，第二部分。你係講我做條片，替一個剛剛 pass away 嘅年青貌美嘅少女，還佢一個公道。你前半句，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呢條片係我怒敲一個 YouTuber， 呢個 YouTuber 係我認為係懦夫。佢只有喺加拿大佢先咁講呢說話，喺香港試下再講啦，試下再講啦。佢因為懦夫匿埋自己喺加拿大結屍，我唔會對你採取民事訴訟，因為冇用。民事訴訟唔可以用 Interpol 咧，將你喺加拿大請翻嚟，但係我告你咧。網上起底咧，因為你起晒梁振英嗰個女啲底出嚟啊嘛，又係唔知點啊，同老婆打，根本上傑斯你都冇留意究竟係真啦，因為傳媒誇張，你就照講，咁我會將呢件事咧原本咁 report 俾 Police Council， 啲人話喂。你係唔係梁粉啊？當然唔係啦，我都話俾你聽，梁振英嘅人我好 respect， 但係做事嗰個態度我唔中意，就係咧連一個幫佢達到特首嘅咧，嗰個咧劉夢熊，佢都竟然間要佢坐監，我認為唔啱嘅。咁所以我冇一個咁嘅理由去做呢條片出嚟嘅。
咁呢條片咧，我做咧就係出自我自己嘅良心。我覺得一個人死咗咧，佢就算係犯咗即係十惡九仇咧，其實應該一完噶啦。應該喺我哋呢個時候咧，就要同佢講 rest in peace， 安息啦。咁一個死咗嘅人，啱死咗都唔夠24小時，你就講呢啲咁嘅嘢，令到佢唔得安息。好啦，邵師峰前輩你講得好啱啊！其實身為一個傳媒咧，係唔應該用呢啲咁嘅時間去講一個已經咧即係死咗嘅人。呢樣嘢你講得啱，我俾個 like 你。但係點解你會講咧？好激動咧！睇咗我條片，嗰陣時怕我爆血管啊！Hong Kong Zero One 都咁寫啊！你係咪一個醫生啊？你睇我條片就知道我要爆血管，你要解釋咯。點解知我爆血管啊？啊？哦，仲有一樣就係最 damaging 嘅，用咁嘅語氣就係啊許 Sir 咧日常嘅生活啦。即係鬧人啊、問候人老母啊、惡嗰啲，就係我日常嘅生活啦。Matt Low，我話你呢句説話咧，同事實不同，除非你攞到證據，呢個語氣係我日常嘅生活。OK， 我已經同你講啦，我嘅民事訴訟就已經開始咗啦。因為我15號咧就離開香港站去到1、2、3、4，去到19號，15號去到19號，今日係12號。你最低最限嘅限期咧就係19號。我要你19號之前，首先要好似你做呢條片咁，向許 Sir 道歉，話自己呢啲咧全部係假嘅，然後將你條片立即落架。你知道邊條片㗎啦？你係 FM 咩焦點主持 Matt Low News 網絡言話，你嘅 logo 係 FM TV， 因為唔知你喺邊度住啊嘛，我所以呢段嘢咧，根據個即係程序咧，法律程序，我一定要俾你知邊啲嘢，我認為你係喺度鳩噏噶嘛。我而家講晒出嚟啦，我只係俾你到19號，你可以抵賴啊，我都冇睇呢條片，呢個世界邊有啲咁嘅睇賴㗎？我就如果你唔知咧，我日日提你，我15號先去啊嘛，我一路做條片，一路做到14號，係啊14號，日日都報你呢段嘢，你冇可能唔睇到嘅。好啦，以上就係Matt Low，咁啊呢個咧就老人家俾你一個即係勸告啊！我都喺自媒體兩個人你唔可以得罪，一個翁禮合，大家知道佢背景㗎啦，一個就許 Sir， 連嗰個低智商嘅門都警告趙樹峰啦，呢個人唔輸得㗎，你咁講就激怒咗佢，佢會做行動㗎啦。我都唔知阿門點解平時咁戇鳩，就識講一個咁 sensible 嘅説話。第二個唔可以得罪就許家文，亦都叫許 Sir， 因為佢識法律，而且佢係軍情六處訓練嘅。嗱，如果我講嗰啲咧，你認為我吹牛嘅，咪派人咧？呢個係咩啊？阿 Brenda Low 又話大陸又可以 make inquiry， 度都咪叫佢去英國睇下我係咪 MI6 訓練嘅咯，好簡單嘅。
Melo，我只係俾啲即係例子俾你睇，得罪許家文嘅下場。第一個就 Jason 潘卓雄，潘卓雄令到我要佢落馬，一敗塗地，因為佢喺台度講翁靜晶一啲壞話。喺我嚟講，佢係喺道德上佢唔啱，所以我用咗14條片，你哋唔好聽嗰個法港妹話啊，遲早我都會即係對付嘅。咁啊最好啦，因為我啲片上咗網，我唔會落架噶嘛 ，YouTube 都唔會落架噶嘛。你哋睇下許家文點樣令佢嘅台，令到Jason 潘仆街，佢咪出咗一封律師信俾我嘅，係David Fan 大律師嚟噶，佢間律師又係全港九最好嘅，佢嗰本律師信咧就 full email send 俾我嘅，咁我今日想攞翻嚟，即係做個稿啦，點解要抽起咗啊？喺 email 嗰度抽起咗冇啊？而家我時叔兄你知噶啦，連 David Fan 都驚咗我，如果唔係點解抽起嗰封信啊？我封信俾大家睇過噶。第二個我挫爆嘅咧就係 Ben 阿女，你睇佢而家啲片，敢再講一句壞話關於許 Sir 嘅，睇啊，你睇佢條片。第三個我要挫嘅就係河馬，你哋個個都冇去扶啊嘛，我而家就要佢喺3個月內俾公屋踢走，而我會收嗰3000蚊，係咪3000蚊嘅獎金？因為我報佢，而佢係2week嘅，我有噶嘛，係嘛？我仲咧會公然咁接受佢哋嗰個 certificate。好啦，咁許家文，如果佢哋唔採取行動咧，好容易嘅啫嘛，我咪司法覆核，睇下佢講乜嘢。如果移民局證明呢個河馬喺深圳嘅時間多過喺香港，我會質問房屋處 Housing Department， 點解你可以容忍一個 principal tenant 喺咁多時間喺大陸嘅？我唔理佢嗰啲即係認叻啊，我係咁啊吹咩？嗰啲我全部係已經即係整好噶啦。第四個，我睇下 McLo 你點樣回覆我。如果唔理咩咧，你就將會係我第4個target。如果許家文整唔冧你個台嘅，我唔勝許。攞呢條片再整嗰啲戇鳩嘢啊！你答咗我呢度先。19號，你好眉好貌。我許家文又唔得罪你，你點解我離開咗個時希圈㗎啦？我因為你哋間班衰人，我都唔叫自己做許 Sir， 叫自己做許伯啦。而家叫許家文，我都成個碌 change 咗啦，打呔乜嘢，成日都好 humble 㗎啦。我亦都對阿趙雪峰道歉。點解你呢班鳩人咧，仲繼續咁樣欺負呢個77歲嘅老人家咧？我話俾你聽，我係有勳章啦。如果一個77歲嘅老人家要好似鹹魚咁嘅，唔獲得嘅，我全唔撚愛個勳章。名譽對於我嚟講有咩用啫？我乜撚嘢名譽都有啦，我愛咩名義啊？如果我俾你間仆街整撚到我要收台冇面嘅咧，我同你哋搏命。呢個就係許家文嘅性格。好啦，而家最後就到邵志峰啦。邵志峰嗰個 waiver 即係免責條件，即係話你喺台度打死我咧，你都唔使負責任咩？我會經過你嗰個 WhatsApp 乜嘢秒咁send 俾你，即係費事讀出嚟啦呢度。而家7月3號我 book 晒場，book 晒 referee，book 晒 marker，book
book 晒成，連嗰個女仔咧每個 round 都拎出嚟一嘅啦。我呢亦都選擇一個好靚嘅女仔。咁當時咧，我哋會喺嗰個叫做孫悟空啊，喺大角咀嘅啊，我周時喺嗰度打拳。咁啊，嗰度可以用百幾人嘅。咁啊，因為係慈善啊嘛，咁所以咧，我而家就向阿 Maclo 即係講一聲，如果你接納晒我全部嘅咧，你要用邵子峰嘅名捐5000蚊去俾福音戒毒。OK， 小峰你收到嘅啦，你會收到我 waiver 嘅。我唯一同你打呢個拳賽咧，唔係因為仇恨，而係一個 ending。同埋咧，我嗰個目的，因為你咁年輕，我想你對毒品 say no。子峰，你收到啦。咁啊，睇下有冇講漏先。講完啦。咁啊，大家咧就睇下係今晚東張西望7點半啊，大家記得睇啊嚇。咁啊，睇下係咪東張西望，再同你哋班人同流合污，再唱衰我啊！抑或佢會將個真正事實揭露出嚟俾大家知咧？我認為咧個後者會高分啲，即係佢咧今晚咧佢唔會再侮辱呢個許嘉文，因為 no point 啦，個個都侮辱晒啦，而家先嚟後知後覺啦。我覺得即係我冇水晶球，不過睇下我即係因為咧我今朝咧就用我師傅教我嘅方法去整一條籤出嚟，易經有64卦，嗰個卦咧係上卦，唔通易經都會睇錯？咁我哋今晚7點半一齊欣賞東張西望。OK， 咁啊，我啲親人咧，如果有睇呢條片嘅，我啲朋友，我關心我啲朋友，咁啊，你睇呢條片咧，我就想你哋知道咧。許嘉文係曾經受過軍情六處嘅訓練嘅，呢啲咁嘅嘢喺我嚟講係收一歲啦。請你哋唔好擔心，我身心都好開心，因為咧對於一個戰士，我唔係一個普通嘅 YouTuber， 我係一個戰士。喺戰士嚟講咧，我一個人㗎咋，其實做007都係一個啦，唔通佢帶成班人去咩？咁我哋要訓練到呢個心理咧就係。唔會俾任何一啲，譬如你洗版啊，你哋鳩噏我嗰啲嘢，會影響我心情嘅。我唯一唔同你哋嘅咧，就係咧，我會冷靜咁去睇呢啲嘢，負面嘅我咪用正面咯。譬如佢話我戇鳩啊，買乜嘢，我就認我抵嘅。我哋有句說話咧，就係關公都有對頭人啊嘛。咁我即係有對頭人，對於我嚟講咧，其實呢個係鼓舞，而唔係 depress， 因為我做到關公啊嘛。所以咧，徐家傑我師傅咧問我喺我心目中徐家傑係咩人咧？我講咗2個字，師傅，我認為你係關公，唯一你唔同關公咧就係。你塊面係青靚白淨，關公嗰塊面就黑掹掹。徐家傑就問我：點解你當我係關公咧？我話關公咧係出晒名好打嘅，而阿許 Sir 你咧喺香港咧亦都係出晒名好打嘅。關公係維護正義嘅。而師傅你咧，亦都係維護正義。關公雖然佢個樣黑掹掹，但係好多女仔中意嘅。其中一個就叫貂蟬。我話師傅，我覺得你同關公都一樣，唯一唔同咧，就關公咧就用啲粗言穢語啊，嗰陣時唔知係咪用粗，就趕走貂蟬。而你咧趕走你啲 admirer 咧，就係咧用啲斯文嘅方法，唔會用關公嗰啲咁嘅方法。
而最後一點係最重要嘅，關公係俾佢最親熱、最親近嘅人出賣而冇命。而師傅，你嘅情況都係一樣，當然唔係好似阿門咁交噏話我去報復徐師傅咯，因為徐師傅俾廉署開除咧，就係佢俾佢最親密嘅人連累咗，而佢係將呢件事咧喺立法會有個 special hearing 嘅，係周梁淑怡主持嘅。咁你上網咪睇到，究竟佢開除嘅原因係咪因為許家文呢個反骨仔去報串咧？你睇到噶嘛，係嘛？好啦，今日都講得太耐啦，咁即係我嗰個軍師咧阿 Chris 話每個人嗰個容忍程度都係去到8至12分鐘，我當然係過咗啊。先啊 ，how long I talk？ 30分鐘，咁我所以咧就暫時告別，因為我今晚咧就叫埋我啲即係好嘅朋友嚟我呢度，一路食住花生，一路睇住東張西望講咯。如果佢講我衰嘅，都 win win 㗎，我咪有機會將我同廉署嗰啲恩怨爆晒出嚟咯。如果佢唔係咁嘅，我冇 excuse 去爆廉署嘅衰嘢㗎嘛，係嘛 ？OK， 咁我哋暫時就告別。因為一陣間咧，我都準備去睇場戲，即係鬆弛下啦。咁咧，我就想同大家講咧，我呢個節目一路會做到14號晚，因為15號咧我就會去桂林，到時我個台咧繼續有，但係我今次咧，因為我係 Club Med 啦，即係中文就係叫做咩啊 Med 就即係嗰啲黐線人啊，黐線人個會啊。我就會將黐線人個會咧入邊嘅嗰個設備因為喺嗰度咧就韞住5日嘅，我初一諗韞住5日都有地方，又冇得去睇觀光，又冇成，會唔會好悶咧？因為呢個會影響大家嘅民生啊嘛，民生啊嘛。咁當你考慮去旅行，會唔會考慮裝呢個咁嘅 Club Med 咧？我到時有報道，但係咧。都係輕鬆個 part 嘅啫，其他我一啲都唔理，直至到我 when I come back 直至我19號晚翻咧，我20號咧，我呢個節目再繼續，咁聽晚見。